斤到，哦喐啊，一斤到，係。哇！哇！影下先，咦，勁啊！足兩隻。你睇下嗰啲膏啊，而家已經呼之欲出，若隱若現啦。睇呢個冇春，呢個冇春翼啊。然之後平時咧，呢度應該係飲啤酒嘅地方啊，我唔記得啦。而家咧即刻做旅遊生意啦。蘭州拉麵28蚊一份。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咧係五一假期嘅第4日啦。咁然之後咧，原先我哋嘅計劃諗住同個老婆去東莞食海鮮嘅地方都揾到晒啦。但係一睇嗰個手機軟件超級恐怖，去都唔恐怖，翻嚟嗰程先恐怖。咁啊，所以暫且作罷。咁啊，但係你心癢癢又想食海鮮點辦咧？我哋就過嚟黃沙海鮮市場食海鮮。咁話說咧，而家廣州嗰啲旅遊業超爆。啱先我喺動物公園過嚟嘅，廣州動物園，哇，誇張到啊！咁啊，我啱先拍咗一啲畫面，大家睇睇啊。而家咧係10:05，我面前咧就係動物公園啦。咁啊，公園係8點鐘開門嘅，然之後到依家咧打晒蛇餅啊！好多家長咧趁住呢一個節假日就帶啲小朋友過嚟玩。你睇下前邊呢度，而且大家要知道啊，動物園呢度咧入門係需要預約㗎。咁但係即使要預約咧，都係有咁多人㗎。你睇下，全部都係人，呢度係入口嚟㗎。咁有啲遊客咧冇喺網上邊訂飛喎，就要喺現場呢度買飛啦，超級多人啊！我諗咧，而家入去咧，除咗睇人之外咧，我諗你一定係睇唔到隻熊貓喎。甚至有人咧拎住行李篋，直接就過嚟呢度睇熊貓喎。或者咧一啲上網訂飛嘅公司會安排啲工作人員喺度嘅。食完海鮮之後咧，我哋就會去沙面島行下嘅。而家係差唔多11點，你睇下已經呢個人行天橋咁多人㗎啦。廣州嘅旅遊景點並不太多，但係又可以叫做多。點解咧？因為廣州嘅旅遊景點咧，大多數都集中喺市區，又或者地鐵可以去得到嘅地方嚟嘅。咁但係東莞咧就比較遺憾，要揸車去嘅。嗱，你話如果喺廣州有咩旅遊景點，我啱啱喺動物園過嚟，坐地鐵1個鐘頭就已經到咗沙面島㗎啦。咁你又可以好似我哋咁去前邊買啲海鮮食。咁我哋今日咧係打算買海鮮加工去食嘅。咁啊至於去邊間就唔知啦。同埋咧五一節假期再加埋咁多遊客，價錢睇下都唔平啊！我哋嘅最緊要開心啫。嗱，話說上兩集咧，我哋咪去三水食河鮮嘅，食嗰個河蝦仔，咁啊104蚊有找一斤啊嚇！有好多觀眾仲話貴過龍蝦，我都知。咁咧我哋今日嚟到就睇下邊樣抵食就食邊樣啦嚇，食龍蝦。咁唔得嚇！而且比較好彩嘅咧，今日得我同個老婆2個嘅啫。女係冇嚟嘅，我陪個女喺屋企，咁所以咧今日應該可以食得實在啲啦。不過生蠔就應該唔食啦，因為琴日先食過，琴日嗰個生蠔好食啊，真好食。下次我哋真係有經驗啦，唔好買咁大隻嘅生蠔嚇。就算你咩品種咩都係一樣嘅啫。生蠔一大咧老咧就老咯，係啊。究竟節假日係乜嘢海鮮價咧？貴就食少啲，平咪食多啲咯嚇。都好喎，牛腩麵。食咗再講，睇咗再講。咁話說咧，上一次我哋嚟黃沙海鮮市場咧，當時仲係疫情期間嘅。咁啊，時至今日咩事都冇啦，地鐵好多人都唔使戴口罩啊，成啦。咁啊，睇下有咩抵食嘅。首先我哋一嚟到咧就睇見啲生蠔仲要係5蚊一隻，6蚊一隻添。
不過琴日食過，你冇辦法啦。至於呢邊咧，又係生蠔，正喎，都係即係18蚊隻啊！我見到好似呢種咩品種啊特價生蠔，可製刺身，隻隻肥啊！至於呢邊咧就成個海鮮池，我見到最平嘅係大連鮑魚8蚊隻，萊士蝦98，聖子王78，花螺88，生蠔18蚊一隻。咁啊，隔離呢度就賣三文魚嘅，咁啊有明碼實價幾好嘅。再嚟見到瀨尿蝦同埋大元貝，咁啊因為未夠11點啊，所以咧有啲餐廳係未開門嘅。再過多陣咧，過多陣就開門㗎啦。我都唔記得我哋上次喺邊檔買過啦。見到海鳶係28蚊，嗰啲係平嘢嚟嘅。我呢度仲有咁大隻，呢隻應該係長腳蟹吧，超誇張。咁我記得啦，我哋上次咧喺呢度買過嗰啲沙蟲嘅，前邊嗰個老闆娘嗰度，哇，應該今日都有，但係應該唔食沙蟲啦啩。行下呢邊先，因為我哋上次咧嚟呢度買過之後咧買得心急，當時咧有疫情又怕有啲地方唔俾去啊，各種啦，咁然之後咧就買得急咗。其實後邊都仲有好多檔口嘅。如果中意食沙蟲咧，我建議係呢一檔啊，佢係會幫你清洗埋嘅。你入嚟呢度睇下係嘛？呢啲睇下實唔實惠啲。哇，多選擇啊！大蟹啦，扇貝啦，九翅蝦幾錢啊？110。瀨尿蝦95蚊，哇！好，咁我哋係繼續行啦嚇。相信咧大多數都係呢價錢㗎啦，或者入邊嗰啲會多啲選擇啦。哇，仲有大龍蝦啦、象拔蚌啦。不過覺得咧未問價啫嚇，我覺得咧面前呢幾檔咧應該係會有選擇嘅。上次仲喺隔離嗰度買過蟹添，都唔錯。呢啲係生蠔、海螺、蟹，仲有大瀨尿蝦，仲有八爪魚添喎嗰度啊！你睇到八爪魚啊！喂，同埋一啲花甲應該唔使喺度買啦嚇。咁啊，再嚟仲有聖子王啦，聖子王蟹48蚊，高蟹幾錢啊？幾錢隻話？28。我有冇辣料？哦，嗰隻大。嗰個太大啦。9隻蝦咧，9隻蝦。115。115。呢種咧？呢種細隻。呢種75，咁其實呢個抵食，28蚊。係啊，呢個都係啊，係要一斤聖子王，一斤聖子王。聖子王。係啊。因為睇下係咪生嘅？生嘅。斤到，哦喐啊！1斤到，係，58蚊係嘛？48哦，已經夠貴啦而家。係啊，過節係咁咯。真係貴啦而家。花螺65蚊，哦，喂呢隻就貴啲，稱咗嗰個先咧。你係話呢？就翻啲78蚊俾你。 78蚊係一隻。一斤，78蚊一斤，呢隻睇上去好似幾好，有膏28蚊一隻。講真嘅，我賣35蚊嘅，唔係。原先賣35。25得唔得啊25攞唔到㗎，你攞真係。25啦。咪35一隻㗎，你攞真係啱你真係少隻嚟啫。你稱咗嗰個先。稱咗嗰個先啦，係。25啊，俾啲俾你。25啊，我執兩隻。OK，係，你中意執。嗱，個老婆醒目㗎，講到價啦。係啊，帶住老婆。你幫我揀兩隻。3萬得㗎。夠高啊要。夠高啊！嗱，喐啊！嗱，我哋咧咁快就買咗2樣，斤2兩啊。斤2兩。啊，九翅蝦85蚊。哦。貴啊，唔貴係嘛？你咁嘅今日咁嘅時節係咁嘅啦，係嘛？你同最平嗰陣比冇辦法㗎。花螺。花螺啊。元貝咩價錢啊？15蚊一隻。哇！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超級擁擠嘅，有大車出入啦，又有好多客人嚟買嘢啦。我哋決定繼續行，啱先問咗有膏羅氏蝦就68蚊，合理價錢啦都係。哇！呢邊幾勁，卸緊貨喎！哇！嗰啲水，嗰啲海水啊！嗱，講下嗰個聖子王啦嚇，我買過差唔多品質，最平見過35，佢開價45，好合理啊！咁至於你話個袋大唔大，咁你冇辦法㗎，通行都係咁噶啦，係嘛？
咁啊，所以咧，如果你話哎呀我好嫌個袋大嘅，你咪買逐隻計嗰啲咯。其實一條數嘅啫嘛。嗱，如果唔怕行唔怕地下濕嘅咧，其實入到嚟呢個區域咧，開價係一樣，但係講價咧就斬得到落嚟嘅空間係會比較多嘅。仲有嗰個刀貝係嘛？上次食過嗰個都好食嘅，嗰個都好食嘅。咁啊，仲有螺絲蝦，大概都係咁上下個頭 size 嘅啦。仲有蟹啦，蟹而家未靚嘅。咁啊，啱先我哋見到嗰啲廿零蚊，所以先出手嘅啫。然之後我哋繼續喺呢度行下。啱先見到嗰啲八爪魚咧太大隻啦，反而細隻嗰啲咧可能會出手賣嘅嚇。呢個噴水喎，65，但係呢度好大隻。跟住咧，我哋嚟到呢度，終於遇到佢哋卸貨啦。卸貨啊更熱鬧啊！如果你買得多嘅話咧，你直接喺呢度買會平啲咧。我唔知啊，我搶噏嘅啫。喺老細咧就喺架車上邊啊，喺附近一啲漁港啊，將啲水產運到過嚟啦。嗱，識得食啊，揀呢啲啊，直接一手貨源啊！哇，嗰啲蝦幾大隻，大羅氏蝦，分緊 size 嘅，勁喎，勁喎！哇，而家羅氏蝦咁靚，搞到心喐喐想食添。不過都係嗰句啊，因為而家係休漁期啊，所以價格亦都貴，再加埋今日放假更加啦。呢個仲勁，嗰個鉗你睇下藍色嘅喎，有啲咁有啲係冇色嘅，有啲係分緊。有啲啊賣68，有啲啊88，有啲啊98，咁咪喺度分咯。係啊，夠晒生猛㗎。哦，再揀個。嗱，嗰啲有膏嘅，係嘛？哇，嗰啲幾勁，有膏嘅。呢啲唔會平得去邊。哇！我哋睇完啲蝦啦，心癢癢，要食蝦啦。我哋翻去啱先等好多車來來往往嗰度。嗱，喺呢度買嘢咧就真係要小心啊！都講過好多次啊，同我哋上次嚟疫情嗰陣嚟咧係完全兩回事嘅。一來嗰陣係夜晚，二來咧嗰陣唔係節假日，三來嗰陣疫情。基本上咧你喺條路度行咧冇乜話要顧住嘅。呢度咧就唔同啦。哇！嗰啲車前前後後，被睇過啦，翻嚟呢度靚啊！係啊。呢個行運啊嘛，係啊，行咗啦，就係你呢度又抵買，要1斤，係要1斤，但又有膏嘅。先翻轉頭啦！哇！影下先，咦，勁啊！捉兩隻，你都有膏嘅喎。係啊。反正有咁多下，你自己我俾你睇過先。得。哇！我諗今次食過真係最大隻嘅。係。好。就咁。一斤。好。哦，老細仲帶我哋過嚟呢度公稱嚇，最均真㗎啦！咦，夠晒均真啊！係咯，生猛啊！又跌出嚟呢個袋。斤三可以啊！好啊！好。嗱，我哋咧買咗嗰袋蝦啦，啱啱好齊頭100蚊，勁啊！勁。咁我哋咧又買齊海鮮啦，依家又去加工，去翻上次嗰間定邊間好啊？上次嗰間咧據說係最好嘅，咁啊睇下有冇位啦。如果有位，我願意去翻嗰間。好啦，而家咧係11:25，我哋今次咧就嚟另外一家，呢個叫瑞和海鮮，就食海鮮加工嘅。咁咧喺黃沙海鮮市場正對住一入嚟轉左嗰間就係㗎啦。咁啊價錢都唔好貴嘅，加工係15蚊係嘛？定18啊？差唔多係咁上下。嗱，關於呢啲果汁我就不再慢慢讀啦。汽水都有嘅，6蚊、13蚊一支，合理價錢。不過再嚟咧，呢啲客家煎釀豆腐都不讀啦嚇，就直接睇下海鮮加工價格，應該喺呢度嘅。嗱，係好多細則㗎嚇。白灼係最平嘅12，但係今日係節假日，所以變成15，咁啊加3蚊嚇。首先呢個第一個，第二起片生上即係刺身啦嚇，又或者下邊呢一堆字呢一種做法咧係18蚊一斤。咁如果今日咧應該再加多3蚊雞，可能20或者21啦。再嚟最貴做粥啦嚇，砂鍋粥、粥底炒飯都有20蚊一例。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呢個夏威夷木瓜燉雪蛤喎，甚至乎雞都有，但係冇理由食雞食到咁嘅嚇。咁另外咧，主食方面啊，揚州炒飯啊38啦，乾炒牛河38啦，我哋要多咗一份伊麵嘅。啱先諗過小米糕24蚊。咁啊再嚟，每一次咧激動人心嘅時候又到啦。
呢個時候咧就驗證下啱先買嘅嘢有冇俾人呃稱。首先聖子王根耳，我記得係根耳嘅，呢個冇錯。咁啊驗仔蟹就冇得計嘅，因為佢按隻嘅，就唔計得重量嘅。廿幾蚊一隻。係啊，廿幾蚊隻咯，6兩隻洗咗。28定25啊？28嘅講價係。咁啊，再嚟就係羅氏蝦14隻嗰啲寫埋啫嘛，根耳咁啊，同啱先啲啲咁都出入啦嚇，幾個 percent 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都喺翻度，即係變咗8兩咁樣樣嚇，咁啊唔得。咁啊再嚟咧，我哋加咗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羅氏蝦啦，白灼嘅，咁啊全部都有膏嘅，因為我揀咗隻冇膏嘅呢個裏邊有膏嘅，啱啱霎起。咁啊，呢一碟羅氏蝦咧，我哋係用咗啱啱好100蚊。咁啊，然之後白灼大概使20蚊有找，你就當20蚊啦嚇，即係120蚊呢一碟。咁啊斤幾喎？咁啊仲平過琴日去早幾日去三水食嗰個喎。三水食嗰個如果齊頭一斤咧就130幾，呢度就斤幾，亦都係使到120蚊嘅啫。接落嚟就開始品嚐我呢個羅氏蝦啦，剝住俾大家睇啊！啱啱烚好嘅白灼啊，係嘛？嗰啲膏啊，而家已經呼之欲出，若隱若現啦。睇呢個冇春，呢個冇春嘅。嗰時買好似不過唔係呢個市場啊，海島灣嗰度哇！都68。哇！好熱啊！哇！即係呢個品質啊！剝開個頭俾大家睇下，呢個品質啊！嗱，就係咁啦，勁唔勁啊？嗰邊就平少少啦，不過我哋食人先至咩嘅。值唔值呢個價錢咧？我覺得值嘅，就憑住呢一堆蝦膏，係屬於比較靚嘅品質嚟嘅，真係值，真係值。咁你啊有時，而且仲要番禺嗰邊啊嗰啲，你咪去揾到啲蝦平啲咯。而且仲要依家又休漁期啦，又再加埋節假日啦，咁休漁期呢啲就唔關休漁期事咁，但係嗰啲海鮮價格貴，呢啲自然都貴嘅啊！嗰啲膏黃色嗰部分、滑嗰部分咧，非常 creamy， 好似食緊奶油咁啊！哦，即係交貨嗰啲68。係啊，我問過價錢，佢交貨嗰啲都68啦。嗱，我講嘅係走嚟呢度咧，已經呢部分啊，你睇裏邊嗰啲膏，好似奶油咁 creamy 嘅。跟住咧主食就到咗啦，就係呢個伊麵，好似配角咁啊，真係已經變成我哋慢慢留翻最尾先食。哇！如果去到一啲比較淡季啦、平嘅時節咧，夏天啦，我估休漁期開咗之後咧，我諗過嚟呢度食呢個蝦應該價錢仲平啊！但係咧呢個羅氏蝦應該都算得上係我食過算比較大隻嘅啦，應該喺係高質素 ，size 又唔算勁大嗰種，好似外父請我食過有啲再大隻啲嘅，但係有得咁多膏咧，好少嗰啲膏咧，食起身咧，好似食緊大閘蟹上邊嘅膏咁，係嘛？係啊，好似呃得到人嘅。哇！呢個好，你睇嗰張紙上邊嗰啲蟹膏，繼續食啦，我食呢隻。冇佢差兩隻咁。佢呢啲夠大隻啫，如果有40幾隻，佢就未必同你。咁嗰啲梗係唔數啊，都少一隻半隻都客人都唔會係同佢計較嘅。呢啲大佬一隻成，因為有啲人成8、9蚊一隻㗎，圍到係嘛？你120蚊計埋加工費，就8蚊9蚊一隻啊嘛。啲佢都清完，加工之前幫你你睇嗱，呢隻雖然係冇硬嗰個膏啊，一樣係咁多黃喎。哇！再睇下隻蝦有幾大隻？呢隻係匙羹，你睇下，呢隻匙羹都擺唔落，係嘛？足足有一隻匙羹咁大，呢隻已經唔係最大嘅。而且咧，呢隻蝦咧蝦身啊算比較大嘅。平時我哋夏天食嗰啲個蝦身細啲嘅，不過咧當然啦，嗰啲平啲啊嚇。幾大隻啊！佢因為太生猛啦，我哋去稱之前啊，係講緊係稱之前咧，嗰個蝦喺個袋度跳咗出嚟幾次，稱之前啦嚇，然之後咧稱過咧，一稱完就老細係俾我哋嘅啦，咁啊跌唔跌都係我哋嘅事啦。你睇下，每一隻都係唔會令你失望嘅，呢隻又有硬嘅膏，係咪？又有哇！
哇！我食咗3到4嘢度啦，大概超級滿足。咁啊，我仲會再食嘅，但係應該會留翻少少俾個女。接落嚟就試下個聖子豉汁炒聖子，落嚟試下聖子48蚊一斤。咁啊買斤2嘅，我記得係斤2啫60蚊咯。60蚊啊！係啊，60蚊聖子。咁啊新鮮肯定冇問題啊！睇住老細一掃過去，好生猛嘅嚇。佢哋呢個餐廳咧調味啊，唔算話好濃啊、好重手嗰種喎。呢啲唔使送飯嘅。咁啊，仲有啲青椒啦，聖子係爽口彈牙嘅。夠新鮮聖子。係食海鮮都係加工底啊！下邊就係青椒啦，咁下邊係一殼好正常嘅，點佢。咁啊大概就係咁樣格局嘅。哇！超級滿足啊！一嚿等落去，海鮮果然唔同啊！就算你配咗啲青椒咧，都唔會搶咗海鮮嗰種鮮味啊！同埋佢哋都整得幾原汁原味，又唔會話好重芡啊，又唔係好重油啊！我見過有啲炒聖子咧，下邊個汪油咧好鬼得人驚嘅，呢個咧完全冇。就算你一夾住青椒食咧、辣椒食咧都唔會。好，我繼續食啦。咁咧呢一個啊，我而家終於記得啦。啱先俾錢咧，同個蟹係同一檔嘅。咁啊蟹咧係50蚊，嗰度2隻，俾咗107蚊，即係呢度咧60蚊有找，未計交工費啊，交工費20蚊啦，可能係。仲有2隻蟹啊。咁啊接落嚟咧，試下個伊麵。伊麵咧，我決定咁食啦。哇！呢個擺落去，哇啖啖肉啊！點解會買聖子咧？就係因為第一個聖子可食率高啊，佢啲殼咧係好薄嘅啫咧，薄啲啲嘅。咁啊再嚟咧，同埋呢個價錢咧，我憑記憶啊嚇，我見過應該喺南沙定唔知邊度啦，係35蚊一斤，算比較平嘅啦。咁佢呢度係48，各種加持又咩優裕嘅咩之間，其實就抵嘅。仲要等埋質素，同埋呢啲都差唔多 size 啊嚇。我好似食緊麵咁啊！其實好多配招嘅，話俾你知。嗱，最後咧就2隻蟹咧蒸好嚟咗啦。佢餐廳幾有心思喎，仲有鉗啦，同埋有碟節醋嘅添。南沙好少呢啲嘢。咁我哋決定係食一隻，留翻隻俾個女啦。25蚊一隻嘅。呢隻係老婆揀，呢隻係老細揀。食邊隻？食隻靚啲嘅啦。我點知邊隻靚？斷估啦呢隻啦咁啊就。呢隻紅啲啊嘛，睇上去。老婆準備打開，有膏啦，我見到啦。有啊有膏。係啊。呢隻我揀嘅，呢隻我自己揀。咁嘅啫，係咁啊。係喎。正常啦。大閘蟹咁咯，你當嘅。係啊，25蚊一隻，都 OK 嘅喎。多膏喎。唔好諗住話多到。係啊，多到支晒出嚟咁啊冇喎，俾貴啲咪有咯。值呢個價，差唔多。係啊，真係同個蝦差唔多。同個蝦差唔多啲高。一隻蝦圍到8蚊到，咁啊差唔多啦4隻蟹。再俾個特寫大家睇下，好冇嘅？25蚊一隻。哦，唔係3隻咋，一隻蝦700蚊噶嘛，3隻咋，係啊。講價㗎。好似佢係38蚊一隻。點少少節醋。好食歸好食，就冇個蝦咁好食咯。都好食，都係嗰啲膏咧，佢硬嗰部分咧就比蝦要多嘅，同埋食落去甘啲嘅，鮮啲，再鮮啲嘅。咁然之後呢度啲膏啊，就更加 creamy，但係就冇咁多嚇。蟹就鮮過蝦。因為蟹肉冇唔爽口啊嘛，蝦肉係爽口。蟹肉係鮮過蝦肉啊。簡單啦，一搣就已經出嚟啦，嗰啲肉。係啊，個膏咧就唔夠羅氏蝦好食，佢有鮮味啲嘅。好鮮，係。夠鮮味，反為係沙蝦仲鮮甜。其實呢隻蟹如果講 size 咧，同我哋去到嗰啲自助火鍋嗰啲差唔多嘅啫 size 啊，但係咧嗰啲係冇膏嘅，呢啲咧就有膏嘅。同埋講價嗰度25喎嚇，最初38又貴啲啦。25啊，抵食嘅。標價咧，呢隻蟹咧又真係幾甜嘅喎，
啊，有啲膏，蟹肉就再甜啲，我加個醋，蟹肉就再甜啲嘅。蝦肉咧就食爽口，咁話説早幾日咧咪又食過嗰個蝦嘅，當時咧我食起身嘅時候咧，因為個老婆話俾我聽係好甜，其實我係食唔到甜，我當時仲愣咗一愣，唔通係啦，呆咗，唔通嗰啲味覺點解會咁嘅咧？咁好明顯係冇事，因為我今朝食過辣嘢嚟嘅嚇，好在啫，即係都係呢度抵食啊！我只能講到咁啦。接落嚟咧就到個蟹蓋，蟹蓋應該係呢一隻蟹最精華嘅部分啊，硬身嘅喎。咁我都唔記得睇呢隻蟹公係蟹乸啦，我估應該係蟹乸嚟。蟹乸冇錯，兩隻都係蟹乸。係啊，蟹乸嗰啲膏先至係咁樣嘅，哇！太難唔追啦，咁樣嘅，佢好似咧蛋黃咁啊。其實呢種蟹嘅膏係唔好食嘅。蛋黃咁啊。最好食嘅蟹膏係大隻蟹。呢一部分好，呢一部分真好，你睇成件可以夾得到出嚟嘅。抵喎，25蚊隻，仲有個都 OK 啊。佢最主要有肉啊嘛，開始。而且啲手腳又有肉嘅，但佢又唔係話嗰種一挖出嚟咧有水嗰種啊。老婆講啊，我哋好怕嗰種啊。時間唔夠，佢呢啲蟹係變咗水蟹嘅。哇！連醋都唔使掂啊，點少少啦。啲咁多，啲咁多啦，哇！夠實淨，哇！嗱個蓋又食完啦，係啊，個老婆教啊，通常咧揭開個蟹尾呢度有膏咧，咁你又買得過，知道佢邊有膏，有膏就唔會好水嘅。嗱，我哋係食飽飽啦，咁咧就有打包俾個女嘅，最終加工費嗰度咧。係俾咗120蚊，咁啊成餐海鮮就330蚊埋單，即係平均一個人100蚊到啦嚇。經濟實惠啊！咩啊？而家係中午嘅12點半，你睇下嗰啲車全部擠到滿晒嘅喎。咁啊，哇！呢個勁啊！呢個仲要係福建開過嚟㗎，所以咧黃沙海鮮市場嗰啲水產咧就係由好多沿海地區運過嚟啦，福建啊！嗰啲貨車咧就運住啲靚海鮮，一車一車運到嚟呢度㗎啦。接落嚟我哋就會去沙面趁墟嘅。據說咧嗰度仲有一個集市㗎，咁啊飲下奶茶賣下嘢嗰啲啦。咁啊聽講都好熱鬧嘅，過去睇睇佢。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差唔多1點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上去沙面島嘅。咁啊，萬萬都諗唔到啊！平時都比較安靜嘅沙面島咧，今日咧就非常多人。雖說不能夠話比得上北京路步行街啊嗰啲上下九步行街嗰啲，不過咧我都未見過沙面咁多人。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就話究竟過到嚟沙面啊西關呢邊有咩旅遊景點作為一條線路可以行咧，就係好似我哋啱先咁啊，食完個海鮮，然之後咧就行過嚟沙面，因為佢樹木夠多，就算到夏天嘅時候咧，都唔會話好辛苦嘅。其實唔係成日會有咁多人嘅啫。平時如果係朝頭早嘅話咧，呢度係幾清靜嘅。係啊，而家竟然塞車添，你睇下。係啊，佢唔知點解咁好彩啊！你嚟到嗰日又係好似咁多人嘅話咧，你過對面領匯廣場西城都會大把嘢食啦，嗰度就，而且又有近地鐵，甚至乎你識捐窿捐罅入翻去623路裏邊仲多嘢食。邊度啊？即係唔係松貴路？松貴路嗰個麵檔啊嘛，係啊，嗰個最好食㗎啦，豬手麵嚇，係啊。對面咧就係車來車往嘅623路，呢度領展廣場裏邊仲有好多餐廳，有港式茶餐廳。呢度行過嚟就係藥材批發市場。咁如果你係唔係住得好遠嘅譬如話你香港澳門過嚟嘅喎，如果你要買藥材、買嗰啲中藥嗰啲乾貨海味呢度好多選擇。跟住老婆話咧，甚至乎如果你係一個樹木愛好者嘅話咧，喺呢度都可以滿足得到你。上面嗰啲樹咧夠你睇一日㗎啦。至於我哋想去嗰個集市，就應該喺前邊嘅。再嚟咧喺沙面度咧，其實有2個地鐵站嘅，一個就係我哋啱啱見到嘅領展廣場黃沙地鐵站啦，另外一個咧繼續往前行，應該係往
東行吧嚇，就係文化公園地鐵站。如果你腳骨力夠嘅話咧，喺文化公園經過康王路，好似我哋早幾日咧喺上下九嗰集咁咧，喺嗰度行埋上下九都仲得嘅。沿住沙面大街呢度一路行咧，就發現前邊有更多嘅遊客啦。咁前邊嗰度係好得意嘅，就係小學嚟㗎，沙面小學。咁啊，因為小學嗰個面積比較細啊，到要做早操嘅時候咧，嗰啲同學仔就會出嚟呢度做早操㗎啦，就會喺條街度做早操嘅。咁啊，當然啦，阿保安叔叔啊嗰啲就梗係及到實啦。咁但係今日咧就全部都係變成遊客喺度影相留念嘅好地方啊！有未嚟過沙面島嘅觀眾咧，應該都知道啊。沙面島咧係好多呢啲歐陸風格嘅建築物嘅，喺廣州咧並不常見嘅，而且有得咁多嘅話咧更加不常見添，而且裏邊仲係有人住嘅。哇！我都未見過沙面島有咁多人啊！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免費嘅景點啦。咁另外咧喺呢度仲有一個廣州一個好大嘅地標，就係白天鵝賓館啦。如果你覺得哇，我要品嚐一下白天鵝賓館嘅點心飲茶嘅廣州飲茶最好嘅地方咧，咁你喺嗰個去排隊嘅。貴下㗎，係唔好睇價錢咯，係啊。唔好諗住啊，有好抵食嗰啲。係啊，即係如果你話我哋廣州本地嘅話，其實就大可不必咯。但係如果咧係嚟自好遠嘅外地嘅遊客，我覺得係有咁嘅價值嘅，你可以感受一下，不妨啊嘛，係咪？喺正前方咧就係白天鵝賓館啦嚇，我哋應該未必會過去啦，可能喺呢度再輕輕行下。除此之外咧，喺沙面島呢度啊，仲有幾座教堂嘅，譬如話我哋面前呢個基督教沙面堂呢度咧，就應該唔會有小朋友踩爛嗰個碑㗎啦，因為佢呢個後門嚟嘅啫，呢個後門嚟嘅，你都入得到喎。咦，我哋竟然入咗嚟呢度喎，仲有好多呢啲石碑嘅喎。我大概意思應該係講緊紀念當時1878年喺航行中不幸遇難嘅船員嘅。好，係喎，我哋入去參觀下，好難得啊！我哋可以見到有開放嘅時候喎，就喺呢度啦。教堂咧，我哋係睇過啦。我哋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據說喺白天鵝賓館隔離咧係有一個集市嘅，咁唔知我資料啱唔啱啊？我哋過去睇下先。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嗱，大家睇下塞車塞成咁樣噶啦，已經平時呢條路都唔係好好行噶啦，因為太窄啦。時至今日仲塞車添，仲誇張過我哋上一集去到嗰個黃埔軍校嗰度。嗱，然之後平時咧呢度應該係飲啤酒嘅地方啊，我唔記得啦。而家咧即刻做旅遊生意啦，蘭州拉麵28蚊一份。咁再嚟咧美食街，相信亦都係滿座㗎啦。呢個我哋好似之前嚟過嘅，都唔錯嘅，都唔錯嘅。咁啊，你睇裏邊打晒蛇餅咁喎嚇。呢個應該係都係僑美旗下嘅一個餐廳嚟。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冇揸車去東莞嘅原因啦嚇。喺路上咧，翻嚟嘅時候就會遇到呢種情況㗎啦，所以都係留翻喺廣州玩好啲。終於咧，我哋係嚟到成個沙面島最熱鬧嘅地方啦！睇嚟好多好嘢食喎嚇，又有車尾箱雜誌賣奶茶嘅，咁啊前邊啊好似仲有賣炸乳鴿嘅，因為咧嗰個僑美啊就以炸乳鴿最出名嘅。嗱，譬如呢一邊咁樣樣啦，就喺度畫緊畫啦，前邊咧應該就有賣雞蛋仔㗎啦。小朋友咧就好乖咁樣喺度畫翻張靚相啊！我哋就終於揾到呢一個啦步行街三寶之一貓屎咖啡。然之後咧仲有接近排到第4位嘅榴蓮王蛋啦。但係咧都係呢啲過癮啲嚇，呢啲現場煎牛扒，呢個應該係呢個係煎釀三寶，仲有墨西哥 taco， 然之後22蚊一份墨西哥 taco。隔離仲有煎腸仔，甚至乎咧現場買啤酒又有啦，咖啡又有啦，呢個叫氮氣咖啡喎。
哇！仲有成部啤酒車送到嚟啦，呢度啊竟然喺度賣牛雜啦，邊度仲過癮添？我又見到嗰個係廣藥嗰個啤酒啦。係啊，廣州仲要多一個啤酒牌子嘅。佢哋咧唔想話搞到太煙霧瀰漫㗎。如果咧再多幾檔嗰啲BBQ 啊、烤肉嗰啲咧，咁就最過癮啦。大多數咧都係呢啲雞蛋仔，係賣啤酒嘅地方係夠多啊！哇，你睇成揸啤酒賣，咁啊呢邊又係賣啤酒嘅嚇。可惜啤酒我哋唔係好啱。而家係5月份。我記得咧，應該歐冠決賽差唔多到嘅喎。往年咧係5月份嘅，不過唔知會唔會疫情嗰啲原因推遲咗啦。而家好似打到4強，每一次見到呢個啤酒牌子咧，就諗起，咦係時候睇。繼續行啦，終於發現呢啲烤魷魚，我真係唔係好明白點解一定要見到佢哋咯。呢邊係賣水果嘅，前邊係賣緊歡椰倫膠糕嘅，仲有撈魚皮。呢啲好啊，仲有雙皮奶添。至於對面咧就係炒緊鐵板豆腐啦，同埋烤魷魚腳嘅，係喎豬腸粉喎，仲有應該做多啲呢啲。其實今日天氣幾好嘅，又唔會太熱，又唔似第一日假期嗰日咁樣咧落雨，咁啊所以咧大家玩得好開心喺度。我哋繼續往前行啦，我又見到呢度賣醒獅頭嘅，由農曆新年開始我就見得到嘅。咁呢邊啊賣椰子汁嘅，因為始終咧係一個合家歡嘅日子咧，總唔能夠全部都係賣啤酒嘅。睇嚟咧，如果我哋冇去到食海鮮嘅話咧，嚟到呢度應該都會可以欣賞到不少美食喎。真係比我想象中好啊，唔會話淨係得嗰三寶啦嚇，又有雪糕啦，又有烤魷魚啦，見得到最多嘅就係椰子啦。呢個靚喎，哇，好鬼香！除咗啱先嗰啲烤魷魚之外咧，仲有炒酸奶啦。嗱，呢度又有烤魷魚啊，前面就賣雪糕㗎啦，章魚小丸子啦。其實呢度咧就係沙面公園啦。以前我記得好似係呢個附近啊。老婆猛話咧，以前呢度就係坐船碼頭嚟嘅。咁啊，有冇知道嘅觀眾咧，話俾我聽。然之後喺正前方咧就係玫瑰園西餐廳啦，坐到滿㗎喎。不過咧，我諗有好多都係嗰啲買咗小食嘅遊客喺度啊。咁啊，再嚟，哇！呢度仲有隻鵝同埋隻青蛙喺度交談緊喎。哇！你睇下，我原先咧以為佢哋唔係坐喺度食餐廳嗰啲嘢，即係遊客坐住先啦。咁原來係啊，張台都坐滿喎。歐洲 feel 中國菜，其實呢個可以值得一試嘅。下次我哋揾機會過嚟試下，即係嗰啲中式嗰啲菜咧，用歐式嘅煮法咯。咁即係點咧？好期待啊！有機會今日就唔會試㗎啦，我哋下次揾機會試下。嗱，啱先你睄過，真係五花八門，咩都有喎，又有意粉啦，又有雞腳啦，又有炒泥河啦，其實就係中餐嚟嘅。又再入翻嚟呢個沙面公園呢度啊，發現咧仲有綠色咖啡店添喎。邊度啊？過去嗰度睇埋佢先，就行過啦嗰邊，行你喺呢邊啦。哇！呢度啲人勁啊，因為點解呢度人多咧？呢度係去翻地鐵站嘅其中一個口嚟嘅，喺呢度可以穿翻過去。文化公園地鐵站嘅，趁住呢個5·1佳節就出嚟遊玩啦，係啊！嗱，
好啦，原先咧我哋係諗住過嚟沙面都好簡單行下，真係諗唔到咁多人嘅，因為我哋諗住過嚟食飽飽散下步啊，睇下啲歐式建築啊咁，諗唔到啊，因為嗰個啤酒節咁勁嘅。咁啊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拜拜。